你而家聽緊嘅係68號電台綜合頻道。以下節目嘅內容只反映主持或嘉賓嘅個人意見，與本台立場無關。港人港事。第二節翻到嚟啦，頭先就講完馬習會啦，香港嘅角色咧就已經完全冇埋噶啦，唔好講邊緣化，連邊緣化都冇埋啦。呢次會面，因為都唔再提嗰啲所謂以香港作為樣板啊，嗰啲咩一國兩制嘅思維啊，嘥鳩氣啊，真係叫做係。咁但係咧，講到呢個一國兩制嘅香港咧，就真係依家窩火啦，太多嘢亂龍龍啦。咁啊，我哋百年老店香港大學咧，咁啊真係越嚟越多咁啊是非纏繞啦。咁最近其實連校長都爆料，就係好多時佢都無能為力。校委會嘅風波咧，就似乎就沒完沒了啦。呢個校委會嘅主席咧，到而家都未被委任啦。我哋錄音時間係星期日嚟嘅，咁啊。相信呢兩日唔知會唔會有咩公布結果啊？咁但係呢，去到錄音時間截稿為止呢，都仲未有一個新嘅人選。咁但係呢，佢嗰個所謂校委會議嗰個內容嘅泄露呢，就申請禁制令呢，就似乎都仲未審結嘅。個臨時禁制令好似仲喺度係嘛？延長咗，係啦。咁啊個範圍就縮窄咗噶啦。咁啊，即係縮窄咗喺6月30號之後嘅校委會會議記錄。其實我哋見到啦，今次嘅禁制令，一嚟呢個禁制令咧申請太過急，呢個禁制令佢要係覆蓋晒所有嘅校委會記錄，而且嗰個範圍好廣啊。呢個律師究竟係代表校委會定係代表梁智鴻本人呢？亦都有好有爭議，因為我哋講校委會要告啦，其實係需要有校委會開會有決議先得噶嘛。但好似冇喎。係啦，冇噶。所以呢個係代表住呢個點解咁急咧？呢個梁智鴻本人只可以咁，只係代表梁智鴻本人。同埋你嗰個禁制嘅對象係咩？邊個咧？唔知啊。你係禁制得校委啊？叫佢自己禁制自己。佢淨係禁制啊！佢淨係要求商台唔好播呢啲聲帶啊嘛。但係實際上個禁制令嘅範圍係咩咧？佢自己都唔知道發生咩事，佢自己都未搞清楚究竟發生咩事。對象冇框到，係啦。個內容禁制啲咩範圍亦都冇講，好空泛。再加上就係其實你禁制嘅動機同埋個真正理由係乜嘢咧？你係唔想去泄露啊嘛？咁點解你要咁急咧？你唔係先同佢協商咗先咧？因為禁制令嘅原意就係話要保護某一啲人嘅安全，或者係唔希望影響個證據嘅中立性啊嘛，公正性啊嘛。但係如果呢件事就係其實商台只係播緊佢當日被偷錄嘅嗰個會議內容嘅原版本，佢冇刪剪過嘅。咁即係話呢個唔會有一個動機就係商台係會毀滅證據啦，即係唔會去扭曲呢個當事人所講嘅嘢啦。咁點解要喺你未深思熟慮底下就申請禁制令呢？而令到而家大家都會見到，哇咁空泛咁古怪，咁點呢？同埋製造咗一個唔好嘅壞處就係，咁即係日後如果會議嚟講，你如果咁樣禁制，以後啲人亂講都得噶啦，係嘛？冇錯，係好有問題。不過我哋見到一樣嘢呢，就係話今次商台呢，啲人就批評商台啦，哇你咁樣即係跪低啫即係有呢樣嗰樣，但係我覺得咧，我從另一個角度睇，其實呢個係佢哋都高明嘅個手法都係。一方面你話佢怕事，我都明白，因為咁樣咪即係受到威脅底下咁咪跪低咯。以後關於公眾利益嘅嘢，你咪分分鐘唔敢報咯。但係大家都唔好忘記，商台喺庭上面講到一樣嘢，其實嗰啲聲帶已經播晒嘅。佢講嘅。記住係佢講，佢話啲聲帶已經播晒，但係實際上係咪播晒咧？呢點亦都當然。咁既然佢喺庭上面講到播晒咧，咁你就係信納佢播晒啦。如果唔係，佢就俾假口供噶咯。咁當然啦。咁亦即係話嗱，佢話冇晒啦，你先嚟申請個禁制令 ，so what？So what？ 都已經爆咗咯。所以咪話，如果咁樣計法，其實係咪會高精咗啊？我都播晒咯。同我影響唔影響冇乜關係啊！你告我禁制令唔好再播啫嘛，咁咪唔播咯，都播咗咯。我只可以咁講啦，即係反射另一面就係梁智鴻白痴嘅，你諗都唔諗一樣嘢，你就嗰啲人喺度孖孖叉叉嘈冤巴閉，你又話呢樣嗰樣，你又申請禁制令，就防止佢會再有啲咩流料出嚟咁。問題就係呢兩樣係對於而家公眾嚟講係最
覺得係最關注嘅嗰兩條友講嘅嘢嚟嘅，亦都係我哋見到公眾最憎嘅。港大無論係師生或者係市民見到咁嘅情況都係最憎呢兩個人嘅說話都出晒嚟咯。其他嘢爆唔爆對佢哋公眾嘅利益嚟講已經係冇關係，反而就係覺得呢兩個人人格有問題，喺傳媒面前就講一套，喺會議上面講另一套，仲有人同佢護航話冇㗎。咁但係你哋咪抄翻啲報道出嚟，揾翻啲聲帶出嚟咯。即係當然唔係講緊佢哋兩個人講嗰啲聲帶，而係喺傳媒公眾面前，究竟李國章受訪問嘅時候講緊乜嘢，紀文峰受訪問嘅時候講過啲乜嘢。咁假如拼合翻呢啲嘢出嚟去歸結翻呢件事嘅話，咁其實個禁制令你申請咗意義又何在呢？目前意義嚟講就已經好細，所以我又唔明白點解梁智鴻要急到瀨尿咁樣去申請咯。你校委其實亦都冇唔知情嘅喎，係你突然間咁樣嘅喎。因為我睇見城市論壇嘅時候，阿謝偉俊都係校董之一啊嘛。咁好似係咪有人在籍都有人係校委嚟噶嘛？我呢層我就唔記得啦。呢層總之佢係校董。你亦都有透露到一個問題，就係話其實校委會可能係冇經過任何嘅協商底下去申請嘅。咁你即係話就係梁智鴻自己申請嘅，自己代表校董會、校委會去做。咁啱唔啱咧？你係主席嚟嘅啫。校委會係一個唔係你講嗰個機構，係。如果唔係，你基本上唔使考一個委員會啦，一個人咪夠咯。冇錯，佢係一個好疑惑喎，真係。所以問題就係話梁智鴻佢係代表佢自己本身，所以要打得甩咧，其實好易打，即係比較易打嘅。因為其實而家咧申請成為答辯人嘅幾個人咧，揾咗李柱銘啦，揾咗呢個梁家傑啦，相信咧有好，相信咧好好打，大狀穩陣。係啊，相信咧好精彩啊！呢場官司真係有得玩啊！呢回真係冇錯，相信係好精彩。呢場官司我相信好精彩嘅。咁但係事實嚟講都掟咗上去法庭嚟講咧，其實某程度上亦都有人覺得就係咁樣係好事嚟嘅。係正正因為大家都覺得而家港大校委會咁黑箱咁唔透明啊嘛。係，咁佢就因為錯有錯着嘅，整咗個禁制令咧，就俾法庭咧可以有一個較為公正咁去審訊同裁決，究竟而家呢一件事去點樣拆解同處理。當然你話如果禁制令係通過，咁又會係點？禁制令唔通過又會係點咧？咁個後果大家都會諗得到噶啦。係另一方面就係話講到關於公眾利益嘅部分，仍然有好多嘅爭拗，就話偷錄咁樣又唔道德，又呢樣嗰樣。咁試問一樣嘢，如果唔係因為一件咁少嘅事，又或者係一個會議上面，我哋如果唔係因為睇到呢啲、聽到呢啲嘢嘅話，咁或者我哋永遠都唔會知道點解副校呢個位置搞咁耐都未捧到上嚟嘅。我唔講究竟你有幾多個候選人啦，陳文敏合唔合適啊？但係單從咁樣，我哋就會明白，原來只要某啲校委話唔中意，就可以亂嚟喎，而且佢唔中意嘅理由，亦都可以一睇就知係老作。都好古怪喎，一睇就知佢呢個理由，佢呢啲所謂嘅理由其實好老作。更加黑箱嘅就哇，原來你校委係兼任埋咩啊？學術地位嘅評議會啊！呢個先係問題。陰公咯，其實呢個最恐怖呢樣嘢，我唔好話李國章講大話啦。喂，佢有冇呢個 PhD？你都要評，關你咩事？係咯，你都作為評委喎，關你咩事？哇，咁啊慘啦，咁原來作為港大校委會係要評埋呢個所謂嘅學術地位㗎。如果係咁，國際嘅學術地位又係啲咩呢？嗰啲遴選嘅或者嗰啲所謂公正性嘅學刊啊、期刊啊，仲有咩意義可言啊？係啊，李國章你玩晒啦！如果咁樣嗱，怪唔得點解呢？今次港大師生嘅投票呢會咁一面倒，就唔中意李國章嘅。當然校委會主席呢，佢就一定冇得做㗎啦，因為大家都唔懼佢。咁但係你話佢仲做唔做到校委呢？我覺得以梁振英嘅性格就應該唔會俾佢咁快落嚟嘅。冇錯啊！如今呢就係話咁個主席人選未有，咁不如就玩呢個遊戲咯。咁就係校委自己選咯，校委自己選，然後由梁振英任命咯。哇！呢回真係巴閉啦，將個波踢翻俾你哋，死未？冇錯，佢呢個係即係我哋可以見到，其實今次就荒腔走板啦，即係成個理由咧，好荒腔走板。你問我咧，我就會覺得係亂嚟嘅，
亦都係戴有色眼鏡，所謂先射箭再還靶嘅行為。所以今次呢個官司啦，相信咧，就算你點樣都好啦，港大即係喺你哋啲人咧，就只係會令到港大嘅名譽掃地啊！只係令到港大嘅名譽掃地。咁呢個相信咧，亦都唔係我哋所希望樂見。咁當然係有人想扯港大落嚟啦，肯定係有人想咁做噶。冇錯。咁但係我覺得咁睇啦，其實呢個國際地位嘅名次有幾重要咧？重要嘅喺邊度咧？呢個就我到而家我都有一個好大嘅疑問，就係以你香港咁樣嘅教育制度，以你香港嘅咁樣嘅對大學嘅財政支援制度，都係咁官式同官僚，亦都孤寒。你憑乜嘢同我講你嘅國際水平會好高啊？你仲好意思同我講話嗰啲教授啊，嗰啲或者大學嗰啲研究生啊，個國際地位唔夠高啊？撲你個街！你一年俾得幾多錢呢個大學先啊？你嗰個教育撥款委員會究竟你俾幾多錢大學先？雞碎咁多，你同我講點樣可以提升國際水平？春秋大夢咩？所以嗰啲傳媒一日到黑數我哋香港啊嗰啲跌出幾多大嘅，呢個根本就唔重要。最重要就係你嗰間大學自己嘅嗰個性格、個性，甚至乎你個教學嗰個理念或者嗰個水準去到邊度，你自己心知肚明。你搞得好嘅內部，自不然會有人嚟，有麝就自然香嘅，自然會有水平走埋嚟同你評嘅。唔係你俾錢去點樣評完之後就話我點樣高，冇意義㗎。嗰啲所謂嘅評級，就算佢有幾有呢個知名度或者嗰個地位同水準都好，對你嚟講不過係一個名譽嚟嘅啫。你視呢個名譽為浮雲嘅話，你做翻好自己嘅話，會唔會實際過你為咗追求所謂嘅名次咧？其實好假嘅呢樣嘢真係。個名次你話咁樣，佢只要覺得你有啲動盪不安，佢就掟你落嚟㗎啦。但係實情又唔係咁喎。老實講，啲評議嘅人，佢係咪真係有入過嚟呢度上過堂？或者真係有入過嚟了解過你學校嘅情況，又甚至乎佢有冇理過究竟啲師資究竟係點樣？冇人知嘅喎，佢純粹都係可能搬字過紙，或者係嚟及一日兩日呢樣板戲，跟住又去翻第二度咁嘅啫喎。你根本都唔知道究竟個基準去到邊度，間都唔一樣。咁變咗呢，我哋根本就冇辦法去理解實際嗰個有咩作用啊，有咩可為嗱。但係另一方面呢。咁最近就有一單新聞亦都出咗嚟嘅，就係都係關於大學生嘅呢個題外話啦。咁就係講到咧阿王維基就去大學演講嘅時候咧，就見到一個狀況，去寫咗篇文章去批評特別係呢個佢個母校好似係中大係嘛？好似係咁就批評嗰啲人。我唔記得佢其中一個講者係邊個啦？佢係有提，佢有點名講過。佢唔係話個講者唔啱㗎而係話個講者講緊嘢嘅時候，啲大學生嘅態度係啲乜嘢？佢講到一點就係話，其實政治呢樣嘢呢，就真係冇話對定係錯嘅，只係大家嘅立場同觀點唔同嘅啫。但係呢啲嘅立場同觀點呢，對個社會嘅影響呢，只係九牛一毛嚟嘅。但個實情就係話，如果一個大學生對於一個講者，佢哋坐喺下面聽講者講嘢嗰一種嘅態度係如此差劣、冇禮貌嘅話，唔尊重嘅話呢，其實你講咩都冇用，呢個世界就冇噶啦。係用咁樣去揭示，就係話說呢，有一個係應該係親建制嘅講者，咁就喺個講台度講緊嘢啦。下面啲大學生做緊啲咩呢？傾偈，講笑，玩手機，瞓覺嘅都有。咁佢見到咁嘅情況，佢都試問一樣嘢。其實而家啲人，啲大學生係咪連基本嘅禮貌呢一種觀念都冇呢？佢話如果冇嘅話，個社會就冇噶啦，玩完啦，就唔掂啦。嗱，正就係道出一個心聲，就係話我哋喺鎂光燈底下見到好多一啲社會不公嘅現象，我哋都明白。但係原來一個人做人嘅基本態度就係待人接物上面，究竟應該點樣做呢？反而更重要。就連王維基都會覺得呢啲嘢係你人嘅問題、人格嘅問題，同一個所謂政治立場係冇關。好可惜，我哋而家嘅大學生係咪真係明白呢個道理呢？咁所以佢都好不忍，咁於是乎都要寫一篇文章去批評。喂，唔係咁噶，大佬，邊個講嘢你都要尊重，而唔係好似你唔中意佢你就咁就做你自己嘢。唔中意你咪離開呢個廣場咯。你做咩要喺呢個場地裏面呢？玩手機嗰啲嘢，你
幾時做都得噶，點解你要喺人哋演講嘅時候做咧？講笑傾偈，你咪行出會場度傾咯，以外傾咯。點解你要喺呢度傾咧？嘈冤巴閉啊！佢覺得唔尊重大會，亦都唔尊重其他願意聽嘅學生。係。咁呢個我諗香港大學生自己都要去檢討一下。有一個社會運動或者某一啲不公義嘅事情去抗爭呢一種嘅熱情咧，某程度上係欣賞，但係每一個人都有自己嘅尊嚴嘅，要去或者係自己嘅做人嘅態度嘅，咁係要互相去尊重。正當我哋每一個人都會尊重對方，或者尊重對方，你係親建制好，或者係泛民都，我都俾機會你去喺呢個地方講嘢，因為呢度有言論自由。咁點解你唔可以保障翻呢一種對方嘅權利呢？即係等同於而家建制網媒有大把㗎，咁我哋最多咪臭媽擦蟹鬧下佢啫，但唔代表我哋會上門踢佢館啊，封佢牆啊嘛。冇錯，純粹批評，成如一樣嘅嚇，所以就呢樣係我覺得王維基呢次嘅批評係我覺得講得係好嘅，值得係即係大家去深思一下。我係啱嘅喎，要再教育嘅係唔係你有幾豐富知識啊？係你喺呢個社交關係上面應該係點樣做好。咁啊，講到言論自由就一定唔少得一啲咁嘅花生議題嘅嚇。係咁啊，最近咧鬧到沸沸揚揚嘅，就不過就先至近呢兩日先出現嘅，就係阿李思嫣。哇，正啊！呢個正義聯盟黨係嘛嘅女神係嘛阿女神啊，就染指呢一個網媒啦，終於咁就話說咧，就喺呢個《星島日報》咧就爆料。就話咧，阿李思嫣咧就同呢一個好似係中華廠商會嗰個阿張生啊，係會董嘛，張進勇合辦媒體匯傳媒啊，呢個匯傳媒好笑啊！呢個匯傳媒，咁咧就張進勇咧就話呢個平台咧就係佢主要出資，就交李思嫣管理嘅。哇！真係大鑊嘅，真係。佢自己都爆㗎，佢話。有人問佢啊，你係咪傻噶？你交一個咁樣俾李思嫣係咪傻噶？咁樣啊？問佢，因為喺公眾咧都唔理解，就係話你揾下李思嫣做，佢有咩經驗？又甚至乎話，其實喺佢個形象或者佢個處事上面，你都會見到佢都好古怪。咁你如何可以話令大眾都會釋除到呢個疑慮啊？你都無非係想做生意啫，但係揾個形象同名聲咁差嘅人去同你合作做生意。嗱，佢都唔否認啊，好難請到記者，令到而家呢個匯傳媒押後啊。咁佢都話保證咧年底會出現啊嘛。係。咁但係而家嘅情況就係正因為咁樣啲記者唔願意嚟做，咁你又點搞咧？其實咧有一樣嘢就更麻煩嘅，盈喜爆下啦，即係一啲小道消息嚟嘅啫。係。咁其實咧呢個張生咧，佢本身已經係搞緊個網媒噶啦。端傳媒定咩啊？唔係。HKBC 哦，其實好早就已經有㗎啦，呢個傳媒係咁呢個平台一直以嚟都穩穩定定嘅，咁但係直到今年8月嘅時候咧，李思嫣咧就無啦啦就成為咗呢個匯傳媒嘅 CEO 啦，咁於是乎呢兩個咧就合併咗嘅，咁就以匯傳媒為首嘅 HKBC 咧就視為一個子公司咁樣啦，好似，但係個情況咧就係話。呢個平台本身裏面嘅受薪職員呢，就因為李思嫣嘅入局呢，就全部改變晒啦，趕走晒原有節目班底啊，激走晒啲製作人員啊，甚至乎呢，即係有好多關於合約上面拗數嘅嘢啊，不斷出現啦。係。本來大家都好低調，不過陸陸續續就發現呢，就有啲人都喺 Facebook 度透露就係話其實對阿李小姐嘅處事態度真係不敢恭維啦。咁事緣就係話咧 ，HKBC 嘅平台裏面咧，好多節目就因為所謂一句節目同組啦，咁就趕走晒噶啦。咁但係咧，你都要同聽眾交代噶嘛。咁究竟應該有冇最後一集啊，或者應該點樣做啊嗰啲？因為佢哋始終都係受薪噶嘛，嗰啲人對聽眾嚟講都係一個好交代。就算你話冇為興趣都好啦，你個節目係有人聽噶嘛，咁你點都要交代啦。有啲消息人士透露就係話，李小姐喺會上咧就不停咁去踩過往啲人點樣做得唔啱啦，然後就不停咁講嘢我喺 TVB 點樣做，或者係 TVB 係咁樣點做。不過大家都打晒問號就，李小姐乜你喺 TVB 做過咩咁？咁
咁亦都喺個會上面，即係喺佢哋個管理層會議上面，亦都有提過，就係話咁嗰啲節目嘅究竟出唔出最後一集啊？咁其實佢就答應咗嘅，咁啊大家都聽見噶啦。但係事後咧就發現就係到啲主持去做最後一集嘅時候咧，咦條友就突然間喺 Facebook 度發炮就話冇應承過喎，點咁即刻一大扎咁，即係結果咧就令到大家都好疑惑，就係點解張生你要將一盤生意，明明你自己都做得穩定嘅呢一盤生意，會掉咗俾一個癲婆咧？即係喺公眾眼中就係呢個係癲癲地嘅人嚟嘅，亦都唔明白佢真係有咁嘅經驗咩？佢自己聲稱就話自己係咩傳媒同廣告界好豐富嘅經驗啦，唔知係咩經驗啦究竟？咁啊令人好疑惑，張生你又唔係冇錢啦，你又係個生意人，你搞呢個平台目的係咩呢？做生意啊，定抑或係真係背後有其他政治目的呢？就好似阿周融嗰類呢，點解要俾李思嫣去染指呢樣嘢呢？而家令人疑惑嘅就係，咁點解李思嫣你個正義乜乜黨咁勁，點解你唔可以籌期自己搞，要同一個廠商會嘅副主席去合作呢？嗱，我只可以講好無奈，就只有佢哋自己知啦嚇。係阿張生即係俾傳媒去訪問嘅時候，都係問咗好多啲咁嘅疑問嘅時候，其實佢都答得好唔知點咁嘅。佢淨係話李小姐好豐富呢啲嘅經驗，但係冚世界都唔知道究竟佢有幾豐富。佢係就甚至乎廣告及傳媒界大家同行嘅都唔清楚乜有個咁嘅人咧咁呢個就係咪有人講大話咧，定係點咧？咁啊，真係要講得好清楚喎嚇。只可以講啦，佢肯定係即係肯定好亂啊！只可以講李思嫣今次喺呢個新傳媒咁講，肯定係好亂。咁所以究竟係咪仲有更多好戲睇咧？呢點咧值得大家去留意。因為作為搞網媒即係要承傳舊有嘅服務，去推行新嘅服務啊嘛。將舊嘅嗰個一無是處咧，其實就並非一個良策嚟嘅，其實咁所以呢點咧值得我哋去留意。冇乜意義嘅，不停批評以前點做得唔好。你新入主嘅人，梗係用新嘅思維嘅，都明白。啲人成日形容新官上任就三把火啦。係。咁你梗係會有好多創新嘅意念，或者一啲自己嗰一套去想話喺呢一度發揮。不過個重點就係話，有好多你以為自己固有嘅經驗話俾你聽係行之有效咧，呢個係未必係完全正確嘅。爭在就係你做呢樣嘢嘅動機同目的為何先，然後按翻個實際嘅運作環境個情況你先去做啊嘛。假若你係冇咁嘅能力，亦都揾唔到咁強力嘅班底嘅話，你就已經將以前嘅嘢打到散晒，又話人哋一無是處趕走晒咧，冇好結果噶。正如好似而家嘅情況就係話，係李小姐你自己都有一班小鬼咁去入主，但係問題就係你能唔能夠去負擔得起過往嗰個架構嘅工作呢？另一方面就係話，你一趕走晒舊有嘅節目主持，咁亦即係話你等同於趕走晒一大批嘅聽眾噶咯，等同於你將呢舊嘢純粹買個名翻嚟從頭嚟過嘅啫。咁李小姐你又將會做到啲咩出嚟，令到呢個地方會有起色呢？因為而家網媒好老實講啊，好多都唔掂噶啦，開始做到。係，即係因為個規模當佢越做越大咧，是非又多咗，係複雜性又多咗。如果你話係要自負盈虧嘅話咧，好難，多數都係蝕錢嘅。咁你如何可以將佢運作得好咧？好老實講，呢壇嘢燒銀紙噶啦，擺明。但係我唔明點解阿張生可以將呢盤生意就係你係燒緊銀紙，仲要將佢燒快啲咧？掉俾李小姐燒快啲咧？呢個先至係令人疑惑嘅啫。係好咁點都好啦我就放長雙眼睇下呢個回傳媒係咪真係喺年底度開到幕啦？第一話會唔會好似香港晨報咁就銷聲匿跡咧咁？冇錯啦，拭目以待啦。其實網路傳媒呢家嘢咧，你話易做又唔係話易做，話難做又唔係話難。易嘅就係話太過容易可以開啦。總之你有支咪，你有幾個人。咁其實你都已經做到，但係難做嘅地方就係你要去將呢個台去搞大咧，其實就好麻煩。搞大得嚟要搞得穩定，呢個先至係現今世代最難嘅。冇錯因為好老實講，睇你係究竟你係以一個真係做生意嘅態度去睇啊，
定因為純粹係你 group 埋一班為興趣嘅人去做啦？係兩樣嘢就不同。如果你話係前者做生意嘅，但係老實講啊，你冇後者嗰個基礎嘅話，你又何來有前者咧？冇錯除非你係用一個好大嘅代價去請一啲所謂本身已經係知名度高嘅人咯。係，但係個代價會更加重嘅就係來水快就去水快，死得仲快，因為變咗就係可以吊高嚟賣，分分鐘就係一個唔高興佢拉隊走人，你就諗噶啦。冇錯。咁呢個就係網媒而家目前面對緊嘅困境啦。都係啦，冇前人開井，你又點會有人可以埋街食井水啊？係咪先？咁都要一段好長嘅時間先可以改變房噶啦。冇錯。好，咁呢節呢就嚟到呢度先。咁一陣間呢，我哋就講下一啲區議會選舉嘅，繼續講下啲花絮啦。咁亦都講下盈希最近放大假遊歷香港嘅時候呢，又係遇到18區唔同區原來都有好多小嘅問題。單憑咁樣睇一睇呢，都會知道嘅。都係睇下啲候選人會唔會做啦。好，陣間見。